但係低保險唔一定係賺到錢嘅喎。Let's say 你40%保險，40%保險唔係算低保險。你當40%保險，40%保險買咩咧？你可以係啦，3隻股票或者2隻股票，一隻股票10% position， 另一隻股票15%， 另一隻股票20%。Let's say 係咁樣樣。不過咧，佢哋嗰個 stop loss 係會唔同嘅。嗱，呢個加埋45%，total 45%啦，total 45%啦，45%呢度45%，10% 嘅股票個 stop loss， 因為可能佢係一個比較高波幅、低市值、波動大啲嘅股票，所以我俾到佢個 stop loss 係 let's say 7.5%。15% 嘅股票可能佢市值會大啲，相對穩陣啲，但係佢 stop loss 會相對會細啲 ，let's say 5%。20% 嘅股票有可能啦，佢已經係我加個注啦，將嗰個 stop 可能我已經推升咗佢啦，變成一個 back stop 或者係將上移咗止損，令到成個 trade 嗰個或者佢好似 Snowflake 好似 Coinbase 咁樣樣，俾到我一個 let's say 3.7% 嘅 stop loss，let's say like this，OK？好啦，咁而全部嘅 risk 咧，當下100萬，我攞10萬出嚟，即係10% 啦，咁輸7.5%，我就輸7500蚊。OK， 我輸7500蚊。呢度我輸7500蚊。OK， 15% 5% 嘅話咧，全部都係7000。其實我俾呢個例子你就係話想話俾你聽咧，全部我都係輸7500蚊。OK， 好啦，45% 嘅 drawdown， 唔係 sorry，45% 嘅 position， 佢 drawdown 係幾多咧？佢 drawdown 係幾多咧？啱啱我講係100萬嘅倉嘛，7500蚊除以100萬，0.0075，即係話0.75%， 輸咗輸0.75%， 輸咗輸0.75%， 一樣輸0.75%，total 係輸幾多啊？我 drawdown 係 2.25%，OK？但係我有40% 保險，低唔低保險？算低過50%。你個倉唔高過50%。嗱，3隻股票同2隻股票同4隻股票一樣啊嚇。假如係4隻股票嘅話，咪全部10% position 咯，跟住7.5% stop loss 咯，好正常啦。平時做開嗰啲都係8% 7.5% stop loss 啦。你想去闊啲 stop loss 咪咁樣做咯。或者你判斷咯，嗰隻股票佢波幅係大啲，係一啲中小型股，係一啲比較風險高嘅股票，咪用7.5% 嘅 stop loss 咯。如果佢嗰隻股票，譬如 let's say 係 Amazon， 你冇可能就係俾7.5% stop loss 佢啦，唔 make sense 啦，亦都係咪？你買10% 嘅 Amazon 亦都冇肉食啦，買10% Microsoft 有咩肉食啫？咁 Amazon 啊、騰訊啊、Microsoft 呢啲咪20% 嘅 position 咯，3.5% 嘅 stop loss 咯，唔係冇㗎，一樣有，一定有啦，點會冇咧？Amazon 我當就係喺呢度咁先算啦，喺呢度 break out 去 trade 佢，然之後攞前一日嘅低位2點幾%、2.68%， you see 2.68%， 做一個 stop loss 做，所以係做到，唔會係做唔到。所以視乎你買咩嘅股票，所以點解我係唔會fix 咧？一隻股票就一定一個 percentage 咧。譬如2020年嘅時候，我有 trade Apple、騰訊、Amazon 都有 trade， 呢啲嘅 trade 我都講過，就係佢嘅 position 會大啲。有啲嘅 trade 我嘅 position 會相對細啲 ，depends on 佢係乜嘢 style 嘅股票。有啲可能係純粹發夢型嘅，當假如我 trade 嗰隻即係呢一啲股票 SPCE 呢啲咁樣嘅股票，假設我真係 trade 佢啦，咁我會唔會買20%？梗係唔會啦，有乜可能會買20%？咁我計 according to 嗰個 stop loss，let's say 佢係7.5%，咪俾10% position 咯。佢10% 嘅 stop loss，我咪相對低一啲咯。我咪8點幾%嘅 position， 喺9% position，depends on 佢嘅 drawdown 會帶俾我 account 幾多嘅 drawdown 去定個 position 咯。OK， 就係咁 easy 啫嘛。咁答翻你嘅問題啊，長期低保險點樣都可以賺到錢。咁你10% 嘅 position，10% position， 自然嗰啲嘅動能類啊、發夢類啊、高波幅類啊，咁佢哋嘅upside 就自然會多啲㗎啦，所以可能呢個俾到我30% 先 take 個 profit， 我20% 先 take 個 profit 嘅咁樣，咁20% position 買 Amazon， 你就唔好期望我30% take profit 啦，你就幾多啊？你就可能10% 你好 take profit 啦，20% position 你10% take profit， 你賺2% 翻嚟啦，15% 你可能會多啲啦，15% let's say 你嘅 target
係講緊幾多啊？你可能15%啦，OK，我就當15%，15乘以15% 乘以點咁你賺幾多？你賺2.25啦，呢一個你賺到你就2.25% 啦，係咪？呢個賺幾多啊？10%，我當20% 先剔啦，因為嗰啲高動能啊，OK，高波幅啊，你期望位18%，唔好咁貪心，18%，咁你呢度賺咧1.8% 翻嚟啦，1.8% 翻嚟啦，OK，全部都係 over 2R 嘅 trade。呢個超過2R咧，呢個3R 添啊，呢個3R添啊，咁你 expect 你都賺到錢㗎，你點會賺唔到錢咧？低保險點解賺唔到錢咧？你咪自己計咯，6.05%，唔止 2 to 1㗎啦，唔止2 to 1㗎啦，呢一個係未去到3，但係都2點幾㗎啦，你嘅勝率可以低過40%，你都贏到錢。OK，就咁簡單。所以低保險，有人同我拗，我哋低保險點樣賺到錢啊？低保險唔會賺到錢，低保險唔會賺到錢。All about maximum drawdown、position sizing、exposure 嘅管理，全部都係咁。